有陣時咧聽到養兒防老呢四個字咧，係咪個心寒一寒打冷震？首先呢句説話好老土啦，年輕嘅你聽到咧就覺得，哎呀有人會剝削我啦，我就嚟要負上好多嘅責任，好多壓力。其實養兒防老呢個概念咧，好似喺我哋個中國人咧，直情種咗啊，入咗血嘅啊。父母咧，佢就算唔講出嚟咧，佢都有咁嘅期望。咁究竟養細路仔係咪一個保險咧？咁到時呢個保險到你想攞翻嘅時候啊，即係收錢嘅時候咧，冇喎，你係咪會好失望咧？但係對下一代嚟講咧，就會覺得點解啫？原來你養我就係我日後要照顧你嘅生活啊，係咪有少少揾笨咧？其實養兒個經歷究竟係一個開心嘅體驗，定係一個漫長嘅投資？嗱，如果你問我今時今日，我覺得真係出現個好奇怪嘅現象。大部分父母咧，除咗供書教學，甚至供到大學咧，而家仲要供埋碩士喎。供完碩士咧，佢翻到嚟未揾到工，甚至揾到工咧，佢繼續喺你屋企住喎。啊，如果佢冇嘢做咧，仲慘，佢躺平喺屋企咧，你仲要供養佢嘅日常生活，包佢嘅食住，包佢嘅社交，包埋佢旅行。哇，聽落去呢件事都幾恐怖。所以不知不覺間咧，有啲父母真係覺得，我幾時可以靠翻你啊咁？好啦，到仔女可以好獨立啦，好自己嘅生活啦。咁但係咧，到年紀大嘅父母咧，一樣喎。可能嗰陣時就好希望仔女喺身邊，唔係防老啊。我覺得好大程度，因為覺得自己諗嘢唔清爽，識嘅嘢唔夠多，多嘅人商量咪好咧。嗱，我最近有一個好新嘅睇法。與其係覺得養兒防老係好大壓力俾下一代，而父母又好似冇乜尊嚴咁樣，好似等人嚟照顧，等人嚟陪自己去睇醫生，等人嚟陪你飲茶。我覺得中國人咧出事嘅位就係佢對於家庭嘅依賴真係好強。可能因為一有咗個家庭，擺咗好多時間同精力啦，咁包括供書教學啦，包括好多仔女嘅健康啊、仔女嘅生活啊，全部都要打點。其實當你俾咁多嘢同佢安排，你有冇諗過實際上係攞走咗你仔女自己應該有照顧自己嘅能力啊？而最慘咧，不知不覺間咧，佢就學咗一樣嘢，好長嘅喎，記住喎，後天學回來的無能為力症。咁即係話咧，佢越嚟越有無助感，咁佢越有無助感，佢咪越依賴你咧，你就越要照顧佢喎，照顧得佢多，你又會覺得咁幾時調翻轉啊？究竟你幾時會可以錫翻我？咁喺一定程度底又會焦慮咯，父母焦慮，覺得死啦，點解我會靠個無能嘅人咧？好啦，對仔女嚟講，哇，原來你嘅愛又係索取嚟嘅，咁所以咧，久而久之咧，呢一個關係就變成係一個追債嘅人同一個欠債嘅人嘅關係，咁點會係一個好嘅關係咧？嗱，我俾兩個提議你，作為父母咧，你可以咁諗，我哋仲盡量可以做嘅，就唔好乜嘢都提供俾我哋嘅仔女。有陣時佢哋嘅問題，俾佢哋學識自己解決都重要。但係仲有，當我哋提出對仔女嘅例如叫佢幫你買一啲嘢啊，或者陪你去睇醫生啊，或者可能有啲嘢想佢俾啲意見，記住呢個係一個要求，OK？如果係一個要求嘅話咧，背後咧個仔都會感覺到好大嘅壓力嘅，因為要求叫 demand。因為如果你咁樣做佢唔做咧，佢覺得好對你唔住。但係如果你轉化咗佢，唔係一個要求，變成係一個請求。啊，你得唔得閒啊？我星期三咧要去睇醫生，想你同埋我去聽下醫生個報告，俾啲意見我。仲有啲我唔識喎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？例如我個電腦啊，有啲嘢做唔到啊咁。request 嘅分別咧，就係當你講出嚟嘅時候咧，仔女會感覺多啲尊重，而唔係要即刻做，做得慢啲都唔啱。嗱，呢個係重點嚟嘅。有陣時我哋做父母咧，對我哋嘅仔女提出嘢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係要求，甚至係索求，即係話我呢頭講，你就要呢頭做，你唔即刻做咧，就係你唔合作，或者你嘅能力不逮。但係如果係個 request 咧，我哋會客氣好多，同佢嘅關係比較平等，令到佢可以安排咗佢嘅時間去盡力配合。嗱，去到咁嘅時候咧，你同你仔女嘅關係就會比較平等，而作為下一代嘅我哋咧，就會覺得，誒，同佢一齊去做一啲嘢，去合作，
我係好樂意嘅，而且我亦都表現出俾我嘅上一代睇，而家我已經成熟啦，我好有能力啦。所以其實我哋真正成功嘅親子關係係要得到一樣嘢係咩啊？我哋嘅仔女長大啦，識飛啦，不過佢選擇飛翻埋我哋嘅身邊，願意同我哋合作咯。睇到最後，一定係真愛啦！記住做四樣嘢：like、訂閱、下載、分享，四樣嘢可以一齊做。嗱，唔好淨係自己收埋慢慢睇喎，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我哋好快就見面㗎啦，拜拜。